analyse，除非大家如果呢一刻已經有問題想而家問咗先，咁如果唔係我就會行呢個 flow 咯。可以啊，咁照你嘅 flow 去得㗎啦。我有啲咩我再補充啊。好，我而家 share screen 啊。我開咗 recording 㗎啦，希望今次冇問題啦。上次有啲問題。正常咧，而家應該大家係見到我 trading view 嘅樣嘅，應該係啦，係咪？喂，聽到係睇到。我以為一 share screen 死咗。OK， 我好啊，咁啱冇覆到你。好 OK， 咁咧其實咧我自己對於 BTC 嘅睇法都雞腿群入面講過好多次咧，就係我之前啦喺呢啲位置咧。你見到我個 mouse 㗎嘛？係應該見到。我喺呢啲位置咧，跌破咗當時嘅上升通道咧，同埋當時咧係走咗一個指標上嘅背離咧，我就同埋當時配合一個周線嘅 analysis 啦。咁我就話其實佢都就算佢唔係一個絕對嘅頂，其實佢可以走嘅空間都唔會好遠。咁我當時對 BTC 有個咁嘅睇法嘅。咁其實咧，我會 comment 咁講啦。由嗰陣時之後咧，喺度 range 啦。咁到佢上翻嚟咧，其實佢上翻嚟最近呢一波嘅動能咧係有改善到嘅，即係咩意思咧？佢唔會話對比呢一個 local top 同埋呢一個新嘅 top 咧，佢起碼喺指標上係冇一個價格創咗新高，但指標係低點嚟。但係咧，如果我哋切一切去周線圖睇咧，其實就都會見到咧，呢一度係一個新嘅 top 啦。指標上嚟講咧，都係有出現背離，同埋咧，因為結合住最近10月11號嘅大爆倉事件啦，呢一支嘅 volume 好大。嚴格嚟講咧，而家我自己覺得 BTC 佢係更加以周線嘅結構嚟講，係出現咗一個好頂部嘅結構噶啦。呢一度冇跟唔到，我繼續講啊。頂部，因為觀念之前都講過嘅。呢張圖咧都係好耐之前喺個 group 度有 send 過出嚟，我記得大 group 都有 send 過出嚟添。around 9月份嗰陣 send 嘅啦。呢個圖咧亦都係表示點解我會當時除咗對 BTC 嗰張圖嘅解讀係覺得佢好貼近頂部啊，即係除咗佢就咁單睇嗰張圖之外，我哋係用緊一個傳統黃金同埋對標緊 BTC 嘅叫做 price action 去對比啦。咁其實咧呢一度有一波動能，然後咧佢壓縮咗突破咗之後咧，好明顯突破係好有力量嘅。咁所以我嗰陣咧就都有講，其實佢最低嘅目標價咧都已經係一個前頂，而佢再高啲嘅目標價就係用一個1比1嘅升幅去量度嘅，即係呢兩個都係一個好 reasonable 嘅目標價。咁其實你哋見到隨住黃金升啦 ，BTC 跌咧，佢已經由呢個位去到呢個位已經係20% 嘅差異啦。唔好以為好少，其實好大。即係由9月份到而家，佢哋一個升一個跌，已經爭成20%。但係距離目標仲有 at least 10% 嘅轉變。再距離再上一個目標係有20% 嘅轉變咯。有冇人跟唔到？咁你話呢一個嘅指標係可以反映嘅係樂觀咁睇啊 ，BTC 唔點樣跌，但係黃金升好多，可以發生嘅。但亦都可以有一個 situation 係黃金升啲啲 ，BTC 跌啲啲。但係呢個啲啲都唔係真係好細嘅空間咯。所以呢個亦都係反映咗，即係個圖表上你可以透過咁樣去 cross reference 唔同嘅資產，睇到啲錢究竟流咗喺邊個 market。可唔可以俾我跟喎？跟住咧，我而家對於黃金同埋BTC 呢一個睇法係有冇人係唔明我講咩，或者有問題要而家問？我睇一睇先，個 chat room 係咪冇特別問題？冇特別問題，我就可以繼續 move on。睇啲魚骨啊！有一個問題就係咪可以 long 黃金同埋白銀？佢問。可以，但係黃金好高價。黃金即係我只可以講啦，按目前嚟講，黃金白銀好強勢，
但係黃金真係升咗好多。如果你要去接嘅話，你要係一個你要有啲技巧咁，係一個好啲嘅價位去接咯，或者係你要好好咁 control 你自己嘅 entry point 同埋 stop loss point 咯。但係你問我，純粹係以資金流嘅角度嚟講，佢係咪一個好嘅 ticker？係啊，因為啲資金係往緊去嗰度走啊嘛。咁咧，我而家 update 下 ETH 先。白銀都唔低啊，白銀都唔低啊，其實。白銀都唔得，白銀破咗 all time high 㗎，但係我一路想入唔代表都揾唔到位入，其實。係啊，但係佢都可能會再有空間繼續上咯。跟住講一講 ETH 啦，其實咧，我覺得 ETH 都有個幾 critical 嘅點嚟。點解咧？我直接講一講周線嘅角度啊。因為咧，周線嘅角度咧，其實之前咧9月22跌落嚟咧，都會好多人 panic。咁但係嗰陣我自己睇嘅就係一個宏觀少少呢個 around 呢個水平面340呢個水平面咧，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即係佢喺一個技術角度唔出現問題，同埋咧，如果拉個 Fibonacci 咧，佢會係 around 0.618嘅位嘅。因為我唔係好想鏟咗我原本以前嗰啲圖嘅嘢，即係我係，所以我就可能會有少少亂。但大家都會見到啊，0.618係3871，而呢一支 weekly candle 最低點係3815咯。咁所以當時其實佢呢個回踩係一個技術上係水平面同埋618嘅回踩嚟嘅。咁所以當時我覺得呢個問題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做法啦。咁同埋你可以見到連住啦，由8月25去到呢一度咧，即係 volume 係冇特別拉高嘅。咁即係代表其實佢呢個位唔會似係一個高點出貨嘅症狀。咁咧，但係我自己而家會覺得啦，有啲咩位置要即係比較 conscious 咧。周線嚟講咧，其實係我去翻周線講漏咗樣嘢。我哋大插落嚟，但係周線已經算收復得好啊，因為咧呢度只係條線穿過去，但係佢係嚴格嚟講，佢收線係收翻上去嘅。佢 close 係喺4152呢個位 close 嘅。咁但係我覺得而家有啲咩要值得關注咧，就係無論我哋本身周線嘅角度之前係點樣好都好啦，我覺得由於而家插咗落嚟，雖然收復到，但係如果佢再不停佢再落嚟收復都唔係一件好事咯。所以呢個位如果唔係一個絕對低點，即係我哋叫做爆量嘅低點，咁你要期望一個周線嘅 bullish 情況就係好困難咯。即係而家都仲係可以拎住之前我哋要期待或者 expect 嘅周線劇本，但係最關鍵嘅點位就係睇呢個點位咯。所以如果你係本身 crypto 好多現貨嘅，而你仲要係好多可能係以太啊，或者係一啲叫做我哋叫 mid cap 嘅山寨幣咧，mid cap 至大 cap 啦，mid cap 至大 cap，你如果突破呢啲位，你要思考下自己有冇啲 action 要做翻，例如 trim down 自己 position 嗰啲咯。冇問題，暫時冇問題。OK，咁咧我睇下先。有人問係3824定3434啊？你講嗰個位係34，我而家係用緊 Binance 係3434嘅。我呢個係應該係Binance 嗰個 standard 咯，但係即係重點就係睇翻，因為雖然而家 Binance 啲插針可以係誇張嘅其他交易所啦，但係我自己嘅角度嚟講就係我都係用佢做 reference 咯，即係唔應該係低過呢個位咯。其實低過呢個位會係好對於一個周線嘅觀望嚟講係好差嘅位咯。同埋可以講翻少少復盤。其實咧，大家如果有印象啦，喺雞腿群個 group 咧，一陣啊，大家有印象嘅話咧，我喺雞腿群個 group 咧係有畫過一張細啲嘅圖，咁樣嘅大概，跟住咧水平咧位置就大概係呢度。
我刪走啲嘢，等大家容易少少睇先。我刪埋呢個 set 啦，呢個係幫我自己睇嘅。有冇印象 Michael？我嗰陣畫到呢張相，然後我就話：哇，佢好醜樣喎！咪就係大跌之前咯。係啊，其實我都有思考嘅，即係我有思考我呢一次點解會冇去帶空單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即係個人經驗分享啦。其實就係因為呢個就係可以突顯俾大家睇，就係每一個 trading method 或者每一個交易員啦，佢嘅 strategy 係冇可能係完美咯。即係咩意思咧？我會咁樣講，就係因為我本身有個周線嘅 bias，即係我唔再次去周線嗰張圖啦。但係我有個周線嘅 bias，就係呢一個位咧插落嚟咧，就係一個618同埋水平嘅回踩。我係期望佢係會展開一個周線嘅行情。咁佢咁樣上升咧，亦都好符合一個本身嘅期望喎。因為呢一個位之後佢嘅反彈速度都好快。咁去到呢個位係一個水平阻力嚟嘅，好明顯 identify 到嘅，即係你咁樣一畫過嚟都知道，大概當時4700就係一個水平阻力啦。咁呢個時候你會思考嘅嘢就係，如果你係淨係永遠睇單一時區嘅人，你一定會喺呢個位做空，係邏輯上完全冇問題。但係如果你本身個交易系統係結合多時區去操作嘅話咧，你正常可能因為你個周線係你係睇多嘅，你唔會因為一個短時區出現咗動能係可能衰竭啲嘅時候，你就會即刻去做空咯。個原因係因為你一定係你嘅小時區同大時區共振嘅時候，你去入先係最符合你嗰個系統可以 maximize 嗰個利潤空間咯。所以我諗下，我就知道點解我會覺得，即係我之前講就係我嘅系統係令到我睇得出呢一個位置個 price action 唔好睇，係有啲偏離咗直接上嘅 standard。所以我呢個位係已經冇再叫大家去做其他多單，亦都係減低咗大家風險嘅暴露。但係點解呢個位唔做空單？其實最主要角度就係因為我個大小時區嘅合併運用，而我本身大時區嘅周線係 expect 係一個多頭嘅均線咯，即係多頭嘅 bias。講錯。就係咁啦。同意啊，即係平衡翻成個 bias 嘅。你本身大時區係睇多嘅，如果你即係見到佢樣衰，細時區又做空佢，其實你變咗長期都要多空都玩晒，有冇咁做啊？係啊。同我覺得多空玩晒個位就係索性你唔好結合時區做會最容易咯。但係冇一個方法完美咯。多數多空都做嘅人咧，喺真正嘅牛市嘅時候，佢會喺阻力出咗之後，佢好難再揾到時機加入咯。你只要睇翻啲勁嘅 market，你就會見到佢係會有呢個問題。即係佢好多時候可能有個 VCP 爆上去，根本就冇一個機會再俾你 entry 咯。跟住咧，我就再點評下而家個 market 有啲咩，即係大家嘅參與方向啦。咁 ETH 啱啱講咗，其實最緊要係我覺得啦，最理想咧，其實如果佢再落翻嚟喺呢一啲3800嘅位置，係已經要有呢個位，其實曾經係一個好嘅資產嚟啊。同埋頭先冇同大家講咧，就係暫時呢一刻，我覺得唔需要太絕望，因為咧佢呢一波下跌咧，其實同樣地都係一個指標同價格嘅背離嚟嘅，見唔見到呢個位置一個新嘅低點，但係指標係一個更加看漲嘅形態咯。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呢度如果走一個類似破底翻嘅結構，呢度係一個水平嘅底啦，佢走一個破底翻嘅結構翻上嚟，喺呢個位 hold 住係最理想咯。而呢一個位就偏向係真係最後嘅死線咯，就係咁咯。跟住同埋有少少嘢我都喺個大谷度，唔係大谷嘅，喺個雞水群有講過啦，就係 Crypto 而家呢個 market 明顯咧，你見到佢個恢復能力咧，對於前兩日嘅跌幅咧係冇美股咁犀利嘅。
咁所以我只能夠講就係、一個好標準嘅頂部結構，可能係瘋狂買入啊、三推結束啊，或者頭肩頂啊嗰啲咧。呢一個係一個最理想嘅情況，就等於我希望最理想就係、以太山寨狂歡咁樣去周線瘋狂爆上，然後就係一個頂部嘅形態咧。呢、個可以係我哋一個理想嘅劇本，但當佢弱勢資產而佢發生唔到呢件事咧，咁我哋都要有定呢個兩手準備嘅情況，咁你先可以最好咁保護自己啦。所以之後可能可以睇多啲股票都得嘅，但係我覺得黃金如果有機會高位回落嘅話，可能 crypto 可以嗰陣時有得多翻啲流動性。咦？Alex 喺咪度？冇聽唔到你把聲喎。其他人聽唔聽到 Alex 把聲？定係我自己聽？有陣誒而家都聽唔到。聽到。哦，sorry，唔知點解頭先聽唔你聽唔到我講多次啊？即係我話我聽到你啱啱講過嘅，我話但係我覺得即係要樂觀嘅時候都唔可以太樂觀咯，即係可以樂觀去諗會唔會資金回流，但係同時間亦都要諗住就係要認清咗而家我哋個本質就係一個落後市場，但係當強勢市場跑完升幅，最後筆資金唔一定會嚟到落後市場咯。即係我唔會咁樂觀，覺得美股如果美股而家如果再跌落去，啲錢會唔會由嚟 crypto 去炒一波？我好難咁樣講，因為咁又係嘅，就係要一個劇本係今個週期冇 crypto 山寨冇啊，就係我哋弱勢到啲資金喺嗰邊炒完，炒到嗰邊 end 咗 game 啦，我哋呢邊炒唔起，即係你要有定呢個心理準備咯。如果唔係嘅話，到你呢件事真係發生嘅時候，你就只會好無能為力咯。因為而家其實美國個市場都牛咗好耐㗎啦，其實即係佢個週期嚟講嘅話，週期性有機會隨時玩完咯。係，如果係即係話玩完嘅意思係一個進入另一個市場週期咯，唔係真係意義上嘅玩完啦，但係純粹呢個 party 呢一轉玩完咯。如果連美股都玩完，我覺得流動性可能就會冇咗直情，唔會落嚟。所以我先會啱啱特登去 clarify 呢一個點咯。係啊，咁所以就知道點樣去進退兩宜咯。始終即係有好多朋友或者都會想有保障呢個概念咯，但係聽你咁講，其實保障呢件事相當危險。係啊，好危險，因為可以從來都唔發生啦。太有期望唔係好事。係，冇錯。美股即係等於我話我週線見到以太係有希望，但係當佢原來佢日線走得唔好嘅時候，我都會維持嗰個警惕性去同大家講，同埋自己都係 aware 到，我週線本來有呢個劇本，但係佢日線有機會唔再 favour 我週線嘅劇本咯。明白。有人問美股啲錢玩完會去邊？去翻美元啦，我估。嗱，其實咧講起呢樣嘢，我都想講埋，呢個就係今晚嘅主軸，就係即係其中一個我 mark 低咗，我想講。而家如果大家有炒開美股，應該係會見到去晒國防同埋能源股，而 tech 嘅 sector 係已經減低咗，所以呢個都係連美股嘅市場由好進取全部去 tech driven，即係啲錢都係喺科技嗰邊啦。佢哋轉咗防守咧，咁都已經係暗示咗呢班投資者嘅取態係唔同咗咯。而呢樣嘢亦都已經係。即係如果大家對於動能投資係有了解嘅話，其實就會明白炒完龍頭，當龍頭唔再領先，就會叫做炒二級嘅嘢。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牛市徵象準備收期嘅徵象之一咯。所以當牛市徵象收期嘅時候，唔係要諗住自己可以炒晒所有 rotation 嘅 market 咯，係要準備
理期望嘅行為咯。如果你可以炒晒成個所有 rotation market，你真係超勁，真係應該係已經係冇啊！真係大神級人馬，大神都做唔到應該。仲要好有錢咯，有錢冇掟使咯。仲可以 rotate 曬喎，跟晒啱 timing 去 rotate 曬，係冇乜可能咯。係嘅。好，答啲問題先。privacy coin 係最近前嗰排炒咗好多啊 ，ETHCK catch 嗰啲我知啦，但係佢係一個 short term narrative 咯。你其實所有吸山寨，只要佢唔係好似好 small cap，即係我諗大家可能如果有睇 Bytecode channel 就知道，大家而家玩緊 ICM，都我喺個 group 度講過好多次。你如果仲係要喺 crypto 面揾嘢玩，最值得玩就係 ICM 咯，因為佢嗰啲 coin 係真係接近冇影響咯，因為佢好細，即係你一係就玩到啲好細嘅好 niche 嘅嘢，咁個 market 啲流動性完全抽乾嘅話就唔會影響你咯，就好似 BSC 啲咁有啲都係繼續升咁樣一樣咯。但係如果你玩啲大少少嘅山寨，即係例如你玩水嘅，你要玩 Solana 嘅，你要玩 NEAR 嘅，即係你講得出啲 popular 個市值喺牛嘅 VC 幣，全部都一定係會受最大影響咯。所以我已經完全唔會掂呢啲幣。跟住，我覺得 Alvin 係咪講咗個好重點嘅嘢？未來幾個月都持續升息，呢個可以係一個對 market 利好，或者係實際上係真係有資金釋放咗出嚟嘅實際因素咯。咁就係正係因為呢個因素，所以先會有機會可以延伸到個 market 繼續延伸咯。某程度上 ，ETH 周線有劇本都受呢樣嘢影響㗎。如果你而家係一個，如果而家呢個背景係已經係嘅嗰個錢係已經越嚟越少嘅，我係直情唔會可以同你講話 ETH 周線仲有劇本可以行咯。好，跟住咧繼續講Michael 你係咪 send 條 link 㗎？你使唔使講一講呢個咩啊？如果唔係你 send 條 link 話你喎。係啊，我等你講完。我 send 咗條 Bitsi 抽獎 link 啊，咁咧就都有提前同雞隊群嘅群友講啊。如果你唔喺入邊咧，都講多次咧，就係、今次 AMA 咧就好好地咧 Bitsi 嘅人咧，原來都係我哋雞腿群喎。咁佢就話俾咗個少少嘅抽獎 sponsor 咗個少少嘅抽獎，就係、只要你有開又用到指定嘅 link 開戶咧，咁就唔使做 KYC， 做任意交易1U 都計，完成個任意交易咁就可以參與抽獎，咁有實 U 抽嘅，咁基本上應該都係純福利嚟嘅。咁應該大家有晒 account 㗎啦，咁就將你啲 UID 咧對翻落去個 form 度，咁我就一陣間 AMA 完咧，我就會抽大家出嚟，就係咁。咁啊，純粹一個純福利派發，就係咁。純福利派發，而且有15個中獎名額添喎。有15個㗎，其實我正想問佢有幾多個，唔記得咗。話你啲活動 detail 都唔夠清晰啊！我講一次啊，譬如我講埋呢個之後先繼續答問題啊。好。有15個嘅名額可以抽嘅，咁咧總共啦係有五個名額係抽真 U 8.8 U，5個名額係抽體驗金，然後5個名額係禮品。咁如果你係對於一啲交易所嘅 merch 咧唔想要咧，咁都可以轉翻做體驗金嘅。即係假設抽到你係禮物，但你唔想要禮物啦，你覺得實體好麻煩，要寄要收，咁你都可以要體驗金嘅。爽，入嚟有 Alpha 聽，仲有嘢。真係啊！哇，講真，起碼嗰度一餐飯，俾你一餐飯都有，夠食鹹仔。夠啊夠。咁AMA 完之前我就抽啦，咁你哋自己填啊，唔填冇啊，就係咁。好，我繼續答埋啲問題先。咁咧有啲問題咧係性質一樣嘅，我不如一次過答先，好冇？即係 fluid 啊、ICM 嗰啲問題一次過答。我自己就係覺得基本上冇，即係大家都記得我可能 forward 過，即係
金轉嘅傳奇交易學子佢嗰個前嗰排睇嘅睇法啦，去睇空，然後都升到撲街。其實冇人可以絕對話一定會100% 點100%點，係一個概率遊戲嚟。所以咧，我會咁講咯。我唔知大家嘅 portfolio 係點啦，但係我都幾肯定，我同 Michael 係好接近嘅。就係你本身係用一個你可以承受嘅資金，理論上擺喺 Fluid 同 ICM，而呢個資金咧，應該如果對比其他市場參與者，你應該即係叫做所謂叫做冇咁 well control 嘅人啦。呢個可能冇咁 well control 嘅人，佢可能係30%以太、30%大山寨咁樣，跟住可能30%比特幣，然後仲有1%垃圾啦，我唔知咩啊。咁我成個觀念就係利用槓鈴策略咯。我一係就直接玩啲最 high risk 啲嘅嘢，就係玩 ICM 啊呢啲。但係由頭到尾 ICM 同 Fluid 就係佔我個倉30%。咁我呢30%我真係預咗，可能最 worst case 就係繼續坐咯，坐到下一個週期啦。即係某程度上，我 Fluid 我真係做到呢個心理準備嘅，因為我知道條 team 係即係我唔會咁講係我有同一個我自己個人啦，我唔會有同一個 conviction 咯對於 ICM 啲 project，因為唔係覺得佢炒唔起，但係純粹係覺得 Fluid 嗰條 team 先可以俾到呢個 conviction 我咯，即係佢哋可以持續為一個 project 做8年。暫時其實 crypto 項目除咗嗰啲大 VC 幣叫做掛住個名之外，其實冇邊個 project 做到啊！即係我自己個人係有呢個 conviction，所以我之前先同雞腿群講晒就係、是、哇嗰陣上 Binance 合約同埋 Upbit 一次過上到9蚊嘅時候，我話啊你咧係要好波段炒嘅咧，嗰陣就要出晒場，因為我好清楚嗰個係一個好好嘅利好消息，但純粹就係我本身對於呢樣嘢我理解到佢嘅價值，所以我寧願抱住嘅心態就係佢到咗個心水價我就賣出，或者我就真係最 worst case 就係抱住佢過件事咯。By the way 咧，可以提一提就係 Fluid 個造市商佢嗰張 call 咧係今年年尾，咁所以都唔算話要等太耐。即係如果今年仲有一波嘅話，我諗嗰波可能有機會去到深水價。當然都要有晒個心理準備，就係佢慢慢玩咯，即係繼續玩到去可能26年 Q1 咁樣，先至有翻啲流動性翻嚟，或者先有翻啲好消息帶佢去新一個位置。你都講咗重點，係本身佢嗰個要賺錢嘅話，佢要即係個造市商係有 incentive 推佢10蚊以上咯。係啊，咁相關嘢 Alex 會寫篇詳細文嘅，到時會整合晒關於呢個 project 嘅嘢。其實我哋講咗好多次，但係即係有篇整合晒所有嘢嘅文會好啲，幫大家 information 咁會好啲。有人問 BMNR 嘅問題，8月頭3800 BMNR 得30蚊，而家52，跟住 ETH 3950，係唔係真係 BMNR 好過 ETH？我嘅角度啊，其實我自己冇玩 BMNR 呢隻股票，但係咧我嘅角度就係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唔同市場參與者嘅角度咯，因為嗰隻 BMNR 應該都係即係其實佢都係喺一個大嘅資金體量入面嘅嘢咯，即係你喺一個而家 US stock market 本身佢嘅流動性好好多，咁所以啲人要炒以太嘅，佢咪索性可以唔入場以太，去炒呢一種叫以太 beta，去攞呢個 risk exposure 啫嘛。但係如果你問我係咪好啲嘅意思係你想揸長線定點先？好，我答住下一條問題先，因為可能佢都要打字諗一諗。蘇點睇？其實蘇都係大 VC 幣嚟嘅咯喎，即係佢都係嗰種 structure 嚟嘅咯。我覺得我唔覺得以太去 hold 唔到呢度嘅話，蘇會有運行咯。如果個市場咁樣跌落去咧，就算蘇過到 ETF 咧，可能都唔會好得去邊。嗱，如果我要畫一個蘇自己嘅圖，我會咁樣畫咯。咁其實都幾樣衰㗎，講真。但係我覺得
呢個意義唔夠大咯。即係如果 ETH 咁樣泵上去，佢會唔會違反呢個跌通翻上去係會嘅咯？始終呢啲係大 beta，大 beta 就係咁噶啦。係，so 可以有 ICM 或者 so 應該係一定要靠 ICM，但係即係我純粹講而家個 market leader 理論上係 ETH 跌上去咯。如果佢係一個好嘅情況嚟講，BNB 係啊，但係 BNB 莊家幣咯，佢真係控盤能力係同 so 係唔同嘅。如果你要 short 佢嘅，都冇話唔得嘅，小心啲咯。佢硬嘅程度可以仲硬過 BTC 喎，真係講真。所以即係你要同莊家幣作對，我個人就唔會揀呢個做法咯。Michael 有冇第二個見解？同你一樣，我唔會 short BNB 嘅。我覺得呢件事個 expected value 好低啊，即係你可以賣走啲現貨，你可以唔睇好佢，但係唔好 short 佢。我覺得 short 佢唔係好掂咯，即係你最多係你賣出咯，但係你 short 佢真係好癲咯。係啊，同埋即係點解我分享下點解我會叫大家買 OKB 咧？之前因為同一個道理就係佢都係莊家幣嚟，其次就係佢本身唔係喺一個高位，即係佢係值博率係有咯。咁當然啦，而家全世界啲流動性抽走晒，經歷過血崩，咁佢當然又跌翻落去一個唔知100幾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佢都即係好穩得住咯。呢啲咁樣嘅莊家幣或者單機幣咧，好處就係咁樣咯。好處就係佢有時唔會點受到市場嘅流動性影響。咁但係唔好處就係你永遠都唔知個莊家幾時會冇錢托啦，咁嗰陣時就會收皮啦，直接收皮啦。咁但係好似幣安啊、OKX 呢啲咁，我諗即係錢多過你同我想象嘅嗰個錢應該，咁所以我都幾有信心。長期唔係咯，個重點係本身佢喺出面街嘅籌碼勁少咯。OKB 嘅籌碼勁少嘅，我知道，即係佢想拉其實隨時可以拉。BNB 籌碼講真，出面街嘅 circulating 有幾多係真係叫真 circulating 都好誠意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呢樣嘢係我覺得點解我唔會揀呢對去 short 咯，真係唔建議。買唔買就另計，short 唔 short 又係第二個問題。係啊，跟住有人問 based on BTC 喺 CME 個圖點睇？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咁樣拆分喎，因為你用大宏觀嘅視覺睇，其實唔會爭得遠。我用日線、週線嘅 analyse 同埋頭先 XAU BTC 嘅 analyse 係，即係我冇乜呢一方面會轉變嘅諗法喎。係啦，呢個冇乜特別轉變空間呢個。我見頭先我位朋友佢問 BMNR 咧，佢話係咪 BMNR 好過 ETH？我自己諗法係，我自己覺得幣股有佢自己嘅一個 risk 啦。意思就係幣股本身咧，如果佢 NAV 佢跌咧，NAV 係低過1嘅話咧，其實短期內你可以解讀為一個值得買啦，或者平買啦。但係如果佢長期都係跌過嘅話咧，咁有機會就係佢個故事講唔落去，咁你就承擔一個有機會佢會大跌嘅風險咯。個股票即係冇人，即係佢用唔到資啊，佢用唔到資去再買。其實而家慘到就係，我覺得幣股大跌，幣都避唔開咯。係啊，咁首先兩個都難搞啦。我覺得幣股仲難搞啲，就係因為佢幣股仲有好多隻啊嘛。所以你唔知道幾時突然間多條友，即係可能會爬呢個 BMNR 頭嘅，或者係佢 BMNR 本身有佢自己嘅公司風險，或者湯呢有啲咩冬瓜豆腐，或者湯呢突然間講錯嘢咁樣，即係呢啲全部都會令到佢有再額外嘅風險咯。
咁如果你話我有錢，我係好睇好以太坊嘅，咁點解唔直接買以太坊，或者叫做掛單買以太坊？甚至乎你 sell put 買以太坊都得㗎。我諗我差唔到太遠㗎嘛。如果睇好以太坊，咁我唔會買 BNR 咯。對我哋買嚟講嘅需求好低啊，只可以講。真係冇理到 Desmond 添，笑死！Desmond 揾唔到拎入嚟。咩事？佢揾唔到位入咗嚟。我喺度啊，做咩啊？入咗嚟。你而家先入到啊嘛？我醒噶嘛，我揾到你哋個 channel 有條 link 啊嘛。搞笑。好啊，得我哋大部分內容都講完啦，應該。我係放下場聽下你講咩啊。OK 啦，成日都對住你講噶咯喎。睇下大家群友嘅問題先。Do you guys like Pump and Esther？Pump 我即刻就交叉啦，會玩 ICM 都唔中意 Pump 啊。係啊，睇下咩 preference 咯。我對我冇參與過呢兩個咯。係啊。首先我冇參與過 Esther 後面咁多期嘅空頭，因為佢當其時太 hit 啦，佢帶起咗成個 Prep Dex 嘅老毛熱潮，所以人係多到喊，即係人多嘅地方都唔會有肉食嘅，所以我就冇再特別玩。我最多都係自己玩下 Lighter， 然之後 Pump 咧，我本身唔係算特別睇好咯，始終佢好大程度上面佢都價格反映咗佢㗎啦，同埋我哋自己玩 ICM 好明顯就係想要與眾，即係同 Pump 唔同嘅一種細幣嘅生態體系，因為 Pump 本身呢個機制就係 P 小將嘅戰場嘛，佢製造咗個戰場俾 P 小將，即係 PVP。咁而我本身都唔算特別中意玩 PVP。我哋而家玩 ICM 嗰啲大部分都係真係偏向即係價值投資咁樣㗎，等於我哋好早期地入股一間矽谷嘅公司咁樣去玩。同埋你直頭 mon 到啲地址咯，你 mon 到啲地址揸住幾多，即係你有幾多人一眼就知咯，即係你一定唔係人多嘅地方。係啦。怎麼看 hype？我諗起一樣嘢好搞笑啊！即係咧，大家今日即係幣安咪俾人哋屌到七彩嘅，即係又改善啊，即係做埋啲奇怪嘢啦。跟住大家就即係開始留意 hype 啦。咁我諗起一樣嘢咧，我諗緊呢個時候，如果我推呢個Binance Wallet 咧，我係咪就係一個政治正確嘅 promotion 嚟嘅？咁我係推緊一個 DEX， 但係我推緊 Binance 嘅 DEX。我突然諗到呢樣嘢，我自己覺得如果佢係 DEX 嘅話，其實就已經係理論上佢係即係行緊同中心化交易所相反嘅嘢。跟住如果 hype 嘅話，我自己係幾中意 hype 嘅，同埋咧我係想研究多少少 hype 嘅生態。佢近排多咗啲新嘅嘢玩，包括就係佢 white label 咗俾好多人去用佢自己本身個套生態嘛。即係其實佢而家人海戰術去打啲中心嘅交易所，其實係幾犀利嘅呢個。大家睇咗我嗰篇 ICM 嘅文先啦，有教大家點玩嘅，其實即刻 send 俾大家。呢篇文有寫晒 ICM 嘅東西啦，佢係咩嚟嘅，同埋點樣玩，同埋點樣揾一啲好嘅 ICM 幣出嚟，全部都寫晒入面。係啊，HLP 賺緊錢啊！其實有少少似我哋 Algo 賺錢一樣啫嘛。即係同埋今次呢個大跌市，某程度上大家都會將個責任歸咎喺中心化交易所裏邊嗰個訂單簿嘅系統同埋嗰啲做市商連環爆咁樣，咁變咗係都側面嚟講係
反映到某一啲嘅生態啦，尤其是去中心化嘅 protocol 咧，佢哋係會更加安全或者更加地避免到呢方面嘅發生咯。咁包括 Hype 啦，甚至乎 Fluid 啦。點解我話 Fluid 咧係今次呢個血崩裏邊嘅一個受益人咧？原因就係 Fluid 佢本身嗰個 Oracle 機制，令到佢個清算機制係好完美地執行，而冇發生過一啲大嘅問題。咁呢個可能 Alex 會喺 Fluid 嗰篇文特別講下呢樣嘢，等大家知道究竟佢點解咁好咧？即係佢今日出咗片添㗎，仲有啊係，仲有條片添。可以見到 Alex 個靚仔樣啊！大家終於原來已經出咗㗎啦，出咗啦，好似係出咗啦！我可以擺條 link 出嚟，等大家欣賞下你嘅英姿。哇！唔好咁講，怕醜真係。係啊。好，我哋仲有冇其他 schedule 啊？其他群友可以問其他問題。咁啊，大家記得抽埋獎就得啦。與此同時就提埋大家抽埋獎。有真語喎，大家填你睇下幾多人填咗？幾多人填咗表啊？其實而家依家好似我冇填。依家好似唔係好多人填表咗，有11個咯。其實全部都中獎啦，咁就唔使抽啦。而家已經剩低嗰4份我自己要。咁正？定係擺喺個 group 度，而家俾大家10分鐘之內填嘅都抽啊？喺個 group 度都已經入咗嚟啦。都係嘅。咁得啦，而家就完 meeting 之前，如果超過15個咧，咁我就先抽啦。我未抽。如果唔超過15個，咁我就直情唔使抽啦，照派咪得咯，簡單，抽都唔使抽。好，咁所以最後8分鐘，係咪 Carl 嚟㗎？呢個係啊，Carl 嚟啊。Hello Carl。咁睇下大家仲有冇啲乜嘢關於 BTC 啦、大市啦，或者個別幣種啦，或者係外匯黃金嘅問題，同埋提大家記得抽獎派錢。咁冇的話呢，或者等緊的話呢，咁我又翻返去呢個位，即時翻返嚟呢個位。咁我啲朋友仔頭先嚟遲咗啦，我AMA 開始之前咧，同大家分享咗咧，嚟緊我哋會有一個班嘅，就係Desmond 同埋 Alex 嘅班嚟嘅。咁抽獎呢度喺個 chat room 入邊，而家 send 多次出嚟。咁咧大家有問題可以問啦，冇問題我就臨尾再講一講呢個啦。咁10點半就撇啦。咁呢個咧係好多人問嗰個以太嗰個 chart， 咁之後 Alex 放翻去雞腿群，係啦。咁好多人問 Algo 啊，或者好多人喺呢次跌市裏邊見到我哋 Algo 嘅表現都夠世界啦。咁然之後就都想了解 Algo。咁其實我哋將所有 Algo 嘅資源咧整合咗喺呢個班裏邊嘅，同埋本身 Algo 都有一定嘅門檻。咁所以咧如果想了解 Algo 的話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報呢個班。咁就唔係 hard sell 啦，因為呢個班咧其實得10個名額嘅啫。唔知會唔會開多幾個啦，但係佢哋即係佢哋兩個都想即係比較深度地 handle 晒你哋咁，即係一齊報咗班嘅人，就唔想即係太多人咁樣。同埋都係第一次做啦，所以就變咗費事。首先做好咗個流程嗰樣嘢先，係咯。咁呢個班其實就唔係一個班嚟嘅，其實就係佢哋會一齊帶住你哋個倉位。我諗你哋成年都會一齊帶住佢哋啦。直至呢個翻倍啦，翻倍就可以唔使理嘅，功成身退啦已經，係啦。咁翻倍嘅策略咧，其實就基本上係呢4個策略，可能會再多啲啦。就係小資金做合約，中資金做波段，大資金做量化，同埋 DeFi 管理嘅同時可以揾到一個 Upside 嘅。
有冇補充啊？我係咪講得好好啊？Alex Desmond 可以補充下。咁但係呢個我哋未正式宣傳啦，咁所以咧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 DM 我攞條 link 報名，定係我 send 埋條 link 俾你哋啊？算啦，你哋再 DM 我啦，你有興趣，冇興趣就講多都無謂。有冇補充啊？關於個班嘅。冇補充啊，好好啊。係啦，咁 Desmond 唔好咁快宣傳住啦，你啲 fans 咧報晒啲位，咁呢邊度就冇位㗎啦。咁就有人問咧，今輪 BTC 牛市頂真係有機會咁就到咗？我覺得其實 BTC 都升咗差唔多成千日㗎啦喎，純粹我哋即係唔夠早去參與呢個牛市啫，先至覺得就咁就完咗啦嘅感覺啦。係啊，即係我係好客觀咁樣講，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好早期參與牛市，我都有呢種諗法。但係冇計，呢個就係一個事實。如果係要到頂嘅話，其實都係好 make sense 嘅，因為始終佢真係run 咗好耐。咁但係呢個到頂，大家唔使諗得太悲觀，就係會唔會2021、22年嘅嘢即係重現一次啊？咁今次就由12萬跌翻落去12,000，跟住就橫行幾個月，跟住再等多成年先再上翻嚟咁樣。如果真係有呢個情況發生嘅話，我諗係全呢度所有人其中一個暴富嘅機會咯。但係我諗呢個暴富機會都好難發生，即係你要跌90%係難過登天咯。喺而家呢個市值啦，同埋依家呢個參與者嘅基因底下，所以呢個所謂嘅頂部可能其實佢缺乏動力再上，但係佢冇話一下子要插到咩8成9成好似以前咁樣，佢可能係即係慢慢回3成，回3成半，回4成。咁你再慢慢橫行，即係可能中間拖個幾個月咁樣，又上翻嚟，可能上翻10萬、11萬、12萬咁樣，係啊，即係都唔出奇。但係你話佢再好似之前升得咁快咁樣，由6萬升到12萬呢一橛，咁即係冇可能下下都升。咁所以我哋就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咯。尤其頭先 Alex 講咗樣超級值得留意嘅就係，而家幣圈係一個落後市場嚟嘅。今輪幣圈係真係唔夠股市強。炒股嘅人係真係屌打幣圈仔嘅，即係我哋呢啲幣圈仔係俾人屌打，咁呢個係好客觀事實，就要認命，即係我哋要 notice 到呢件事。咁調翻轉我哋咪跟住個市場再去行咯，即係我哋唔一定要玩 crypto 嘢噶嘛，即係好嘅咪繼續玩咯，即係但係冇必要嘅唔需要勉強，可以玩下美股或者可以玩下外匯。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個 group 同其他crypto group 有少少唔同嘅位，就係我哋唔會淨係得一個選擇。如果得一個選擇，其實好慘㗎，即係咪都要 call 咯？應該個 group 啲人好快輸晒啲錢。係啊，咁暫時我係咁多啦。你哋有冇補充？冇我就完啦。有16個人喎，咁咪要抽一個人唔中咯？抽一個人出嚟好慘喎。不過我問佢哋可唔可以俾多個 quota 算啦。嗱，我自己冇參加嘅。我都想參加，咁但係已經16個人啦，算啦，唔同你哋爭禮物啦。咁 Alex 同埋 Desmond 做咩講？入咗嚟。冇啊，今晚應該都講咗好耐，好多 aspect 都 cover 咗啦，都 OK 啊。好，咁就希望大家喺呢個市場裏邊繼續生存落去啦。咁啊，生存落去就總有機會嘅。咁我哋可能大概下個月啦，咁我哋就再做個 AMA 去同大家 update 個 market 啦。咁就再見，拜拜。再見，拜。